各位朋友，我哋今日要介紹嘅係一種非常特別嘅唐卡工藝，佢叫做黑絲唐卡。黑絲唐卡嚟源於我哋嘅絲綢之路，佢融合咗漢族同埋藏族嘅文化元素。黑絲即係將好多唔同顏色嘅緯線，將佢編織喺我哋嘅絲織品上邊，用我哋特定嘅圖案同花紋，表達到唐卡裏邊嘅意思。黑絲唐卡佢融合咗手繪唐卡嘅多種顏色同埋豐富圖案嘅特徵，令到黑絲唐卡更具佢嘅文化價值。黑絲唐卡嘅製作過程極為複雜，佢需要經過多種嘅工具同埋精湛嘅技藝。製作者經過精心嘅設計，並選出合乎圖案需要嘅彩色絲線，喺絲織品上運用黑絲技術，逐一織出圖案。呢個過程需要極高嘅耐心同埋技藝，因此每一件黑絲唐卡都係藝術家嘅心血結晶。黑絲唐卡係一種幾近失傳嘅手工工藝，佢係我哋中華民族嘅非物質文化遺產，佢蘊含咗深厚嘅文化底蘊同歷史價值，令到黑絲唐卡更具收藏意義。接住落嚟，將會連續幾集介紹我哋兜率天宮慈心學院收藏嘅黑絲唐卡。今日我要介紹嘅呢幅黑絲唐卡就係蝦香尊者，即係我哋漢地嘅布袋和尚。佢嘅形象傳入西藏之後，身份譜系都被重新建構同埋詮釋，成為咗西藏嘅蝦香尊者。喺藏地傳說裏邊，呢一位蝦香尊者係唐肅宗時期邀請印度16羅漢嚟中國傳法時候嘅信使，佢以侍從嘅身份經常出現喺16羅漢嘅組畫裏邊。之後蝦香尊者成為咗漢地18羅漢之中嘅第18位羅漢，俗稱布袋和尚。蝦香尊者圖像嘅膚色比較深，大肚便便，佢結伴跏趺坐，雙手持珊瑚、珠寶、寶瓶，面帶笑容，身披寬大華麗嘅袈裟，與人們所熟悉嘅漢地佛教藝術中嘅布袋和尚形象非常之相似。本幅唐卡設色清麗，採用咗同藏地較為接近嘅山水、草木圖案，雲彩多用粉色，亦都係一個難得嘅作品。黑絲唐卡作為絲中之盛，一直係我哋國家博物館收藏嘅重點內容。尤其係有佛教內容嘅唐卡，佢嘅價值更具收藏意義。我哋今期嘅黑絲唐卡就介紹到呢度，下一期我哋將會介紹另一幅珍貴嘅黑絲唐卡。